上的橋，一路走去個博物館，現在有個 Monorail 還在走緊。先買飛，
隻，仲有好多嘢可以睇嘅，呢個全部生嘅，可以自己摸下南海星啊，唔係五角嘅，原來四角嘅。但係咧摸海星咧就可以喺頂摸，千祈唔可以即刻摸佢，如果唔係就中毒噶啦。咁呢啲係 clam 嗰個殼嚟嘅 ，yellow devil fish。水同人就是这个效果了，被人影响的这个很大的。至于应该是有毒的种类的。是啊，没错，要有另外一条轮的。一间商科学校就用了一个古旧 building 的外壳，咁呢度咧係商科嘅 faculty， 咁你一出嚟咧睇下，嘛呢都係以前寫落個招牌啊嗰啲咁樣。學校個裏邊咧一啲都唔古老嘅喎，入邊咧全部咧就用曬咧係新嘅建築啦。譬如呢度咧係學生中心，所以裏邊好靚。呢個外殼咧，就完全係水，唔可以觸動。呢啲可能係內地嚟嘅，啊，外邊就好古老嘅。啊，裏邊咧就係上緊課，就好現代。